翻嚟我想搭啊，纜車啊，幾多分鐘啊？冇人㗎啲車，因為冇人翻嚟煮嘛。我係個頂。跟住搭翻嚟，跟住再上去仲有數，即係佢可以搭列車，跟住又搭，咦冇人咩？見唔到，唔使排隊嘛。我想唉，唔好扭啦。兩次，咩兩次？咪呢個兩邊都有係啊，㗎，兩邊都有咯。咁但係頭先先生搭火車嘛，唔係可能電車。一去就已經有得走。